喺呢個短片裏面，我哋會一齊再認識 Carol 多一啲，同埋 set 我哋第二個嘅程式。咁我哋就一齊再次嚟到 Carol 嘅世界，佢裏面仲有好多部分，我哋一齊再認識一下。首先就係呢啲用線嚟代表嘅牆，而 Carol 係唔可以穿過去嘅，佢哋代表咗呢個世界嘅界限，亦都喺呢啲格嘅裏面。咁我哋都會想可以代表到 Carol 嘅位置啦。咁 Carol 呢，永遠都係喺一個橫行同直行嘅交叉點度。咁呢，我哋就見到橫行就稱佢為街啦。咁呢度就係第5條街，而打洞呢，我哋就叫做大道。呢個就係第8個大道啦。喺編程裏面，其中有好重要嘅就要知道 Carol 面向緊邊一個方向。Carol 可以面向呢4個方向，包括咗北、東、南或者係西。咁佢面向每一個方向呢個樣都係有一啲唔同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啦。當你為 Carol 寫緊程式嘅時候呢，係好需要知道究竟佢望緊邊個方向。譬如你向前行，係向緊邊個方向前行呢？如果你係轉咗嘅話，佢又會轉咗邊個方向咁？咁我哋就睇下呢個例子啦。喺左面呢幅圖呢， Carol 就係向住東面嘅。咁當我哋俾咗個 turn left 嘅指令佢之後呢，佢就會擰轉咗90度啦，向左面。咁於是乎就變咗右面呢幅圖向咗北啦。咁如果 Carol 係望緊北面嘅時候，當我哋俾咗 turn left 呢個指令佢之後呢，佢就會變咗向西面啦。咁我哋而家呢，就用呢一啲嚟去寫我哋第2個嘅 Carol 嘅程式啦。咁我哋第一樣想做嘅就係佢放低個波啦，向前行一步，然後再轉左。咁我哋撳個 run 嚟睇下咯。Put ball, move, turn left。然後就再放低個波，然之後向前行一步，再轉左。好啦 ，run 嚟睇下咯。Put ball, move, turn left. Put ball, move, turn left。咁喺呢度中間呢，我就擠咗一個空格。咁當 Carol 睇啲指令嘅時候呢，佢係唔會理呢一個空格嘅。好啦，咁我而家呢，就放低另外一個波，再向前行啦。咁我哋又 run 嚟睇下點咯。好啦，咁而家呢，我就再轉左，再行多次嚟睇下啦，較慢少少，係啦。而家就再放低一個波，再向前行，再轉左啦。run 嚟睇下，冇錯啦，咁就完成咗我哋第2個程式啦。咁就輪到你哋啦。